行前去又收唔到，行前啲又收唔到啦，收得唔好。重組對波會揀 Curry 定字母哥？梗係字母哥啦。佢都人如其名嘅 attack your angle 啊，咁啲對手會自動傷啊嘛，同佢打波，咁佢咪冇對手咯。如果球迷角度就相反咯，唔想睇到咁多人受傷。佢個全名係叫 Giannis Attack Your Angle 啊嘛，我冇讀錯啊。